Hello，Love Facial 嘅讀者大家好，我係 Michelle 韋思雅。我係導演陳茂賢。我最深感受就係其中一場戲啦，最深感受就係因為文月最後嘅勇敢講出咗問咗一個問題嘅。咁呢場戲之後，我覺得因為佢得唔到佢想得到嘅答案嘅，其實最尾咁，但係呢一場戲令我好深感受就係有陣時咧，你想做咩你要即刻做。你想表達愛，你要即刻講，即係你唔好諗住，哎呀，遲啲先講。呢個係我最深感受，因為可能你諗住唔講，你係一世都冇機會講。咁呢個係我拍完呢套戲嘅其中一個最深感受咯，即係對家庭啊，對愛嘅睇法啊，即係你要愛要及時啊，我要說出口。其實我覺得佢今次即係喺我腦裏邊嘅完成度都好高。好接近我腦裏邊諗嘅嘢。我覺得最令我深刻嘅，即係除咗我成日都會講嘅佢 ending 嘅表現啦，佢 ending 嘅破地獄啦。咁但係因為 ending 嘅破地獄都係一種比較動作啊，即係佢都苦練翻嚟啊。咁當然佢裏邊有佢嘅演繹啦，咁樣佢加咗佢嘅演技落去，令到佢豐富佢最後嗰個破地獄啦。咁但係我覺得佢真係有一個最令我深刻嘅係有一日我哋拍一個喺佢最後一日拍噶啦，已經係咁佢最後一日拍嘅時候，我哋就拍一場佢響救護車嘅戲。咁嗰場戲其實我知道自己拍乜，但係我啲 crew 就一路喺度問我，究竟導演你想拍緊乜？因為我拍咗成晚，不停拍。咁我話我想拍一種孤獨嘅感覺，即係一種個世界好大，但係我哋人好細嘅一種嘅孤獨嘅感覺。咁拍咗大半晚啦，我都覺得未啱，未係好滿意。咁跟住我話，不如我哋試下，我試下同你分享一啲經歷同經驗啦。我就同阿 Michelle 講，我話我想分享嘅一樣嘢就係即係我哋人喺呢個世界上，其實活喺呢個世界上嘅唯一嘅憑證就係我哋嘅肉體啦。咁而我哋嘅肉體，因為所有嘅關係都會完結噶嘛，而我哋嘅肉體到最後都係會回歸大自然嘅。咁其實我哋係等於係冇存在過。我話咁唯一能夠存在過，證明我哋存在過就係靠身邊嘅人啦，人同事嘅記憶啦，咁樣。我話慢慢你就會發現，其實呢一個孤獨感好大嘅。即係我哋雖然可能擁有好多嘢，或者擁有好多人際關係啊，擁有好多朋友啊，咁但係其實全部去到最後都係冇。我話而嗰種孤獨感嘅就係個世界最大嘅時候，你係好渺小，但係你可以同邊個講咧？你有無數嘅心事，你都唔知可以同邊個講，而亦都你有好多朋友，但係亦都唔知講俾邊個聽。我話我好想表達一個咁樣嘅感覺。我話你試下咁樣。咁跟住佢最後做到咗啦，我覺得。咁佢最後流一滴眼淚，我覺得就已經好好啦，嗰個感覺好好。咁所以我最後而家我戲裏邊其實我只係用咗個鏡頭嘅嘢，但我覺得嗰個鏡頭已經得咗啦，咁樣。所以我覺得嗰個係我最深刻，係佢做得好好嘅一場戲。呢個角色點解會佢裏邊想講嘅嘢就係其實喺早幾年疫情嘅時候，我有好多親戚過身啦，咁我搞過好多嘅喪禮，咁喺搞嗰啲唔同嘅喪禮裏邊咧，我發現咗佢一樣嘢咧，就係其實喺傳統習俗裏邊咧，女性嘅地位好低，即係先唔好講話嗰啲傳統習俗可唔可以話女性可唔可以參與一啲嘅習俗上嘅儀式上面嘅嘢啦，我覺得甚至乎係連嗰啲叫做排位啊、企位啊，女性都